咁啦，抽好晒啦，威健工作人員都可以準備離開啦。笑死，做嘅手勢都冇，點知佢揾翻落去，佢自己揾都係咩意思啊？我咪真係以後唔使再嗌啦。我無啦啦見到上面，我見到我哋發 banner 咯，你終於識惡工頭望咯。人哋講重點係飛文，OK？會即係都想真係多啲樂嚟認識大家。咁啦，抽好晒啦。喂，其實我已經見唔到大家邊個抽到，但我見到頭排3個單位都係嚟咯。不如我哋首先由溫天安開始先好嘛？好，嚟咯，3、2，就嚟啦。跟住，都好好，歡迎晒各位。跟住落嚟我哋新人就所有單位都見過晒啦。當然跟住落嚟我哋都有唔同嘅同事考識有車嘅，我哋俾少時間。係接住尖叫啦你哋。來到，嚟嚟，來到，嚟嚟，來到，嚟嚟。歡迎晒我哋個單位，就麻煩我哋嘅工作人員啦，睇下邊一個單位有機會講下你哋嘅心聲嘅喎。平哥，今次好啦，好麻煩我哋嘅工作人員都可以準備離開啦。點啊？前排Rover係白色啦，可以聽人講下個聲係嘛？iPad 片你想講先？大家好，我哋係公司之作。雖然我哋着到全黑啦，但係嚟咁去唱首好甜、好粉紅嘅情歌嘅，希望大家可以支持我哋。好，再次俾啲掌聲，我哋台上5個單位會變做我哋呢一個超級樂隊開始啦！辛苦晒 ，thank you，可以點先啊？係咪先啊 ？thank you，幫我睇下之後會再首先你上嚟先好好，咁啊睇完樂隊嘅組合啦，跟住就輪到我哋超級水盒啊！水盒嘅排陣㗎啦。好，咁我哋嘅嘉賓翻座位先，等個通道通順翻先，跟住我哋即刻邀請佢上嚟啦。首先我哋會再次邀請 Match。我哋一齊望向轉換有左手邊先好嘛？望向大家嘅左手邊。